我係房屋署嘅歐鳳儀，我希望可以用心美化屋邨嘅綠化空間，鼓勵社區種植樂悠悠，攜手共建綠家園。我哋呢一個部門主要咧係推廣屋邨現有嘅綠化啦，同埋一啲嘅樹木管理嘅。咁我哋希望咧透過一啲嘅園景改善工程啦，同埋咧就一啲嘅推廣活動，例如樹木大使計劃啦、社區農圃嘅計劃啦，令到屋邨居民會喜歡種植同埋愛護佢身邊嘅植物嘅。咁我哋咧就喺唔同嘅屋邨咧就做咗一啲嘅園景改善工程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嘅園景改善嚟嘅。我哋未必可以日日都可以去行山，但係喺你附近嘅花槽咧，你係可以欣賞到。所以我哋特登咧就開始咧種植多一啲嘅開花植物啦，令到啲居民咧可以喺呢一度休憩嘅。Christine 一路都好耐心咁樣聽我哋管理上面嘅痛點啦，例如咧我哋好想加啲好大嘅草地，但係其實居民咧就要繞路而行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就會為我哋咧加啲石春路喺中間嘅，咁樣成為咗居民嘅捷徑啦，亦都好有效咁將我哋嘅草地咧分咗做唔同嘅區域，咁方便我哋做養護嘅。我哋嘅目標唔只係居民幸福。第二時要管理呢笪地方，要去做維修維護呢個工程嘅同事，一樣覺得幸福。我哋嘅設計係有關顧到佢哋嘅。我對好多唔同嘅新事物都好有興趣，只要你係一啲嘅新科技咧，我都好有興趣去探索㗎。而家所有嘅新屋邨咧都會有綠化天台，但係我哋嘅人手有限。其實由2024年開始咧，我哋已經利用無人機咧，就去檢查一啲屋邨嘅天台。咁我哋同時咧就可以咧，淨係揀一啲見到啲天台嘅植物有問題嘅咧，先至上去睇。咁就可以減省咗人手，同埋減少咗佢哋高空工作嘅需要嘅。我哋咧亦都同機電工程署合作，希望可以研發到一個爬樹機械人，可以上到一啲嘅棕櫚樹上邊咧，就修剪佢一啲枯葉嘅。另外最特別咧就係我哋而家咧研發緊咧擴展實境科技，只要個手機對住咗嗰棵樹，我就已經可以點到嗰棵樹嘅樹號碼啦，同埋佢之前檢查嘅一啲嘅資料。咁呢一啲當然有好多嘅技術嘅挑戰，我哋會一一跨越。我覺得阿 Christine 咧，其實佢同一般嘅則師或者係園景師有啲唔同嘅，佢好接受到一啲新嘅事物，亦都好肯去嘗試一啲新嘅嘢。佢可以將佢嘅經驗同埋佢嗰個創新嗰個諗法咧融合咗一齊。咁我覺得呢一個活到老學到老嘅諗法咧，其實係最值得我哋去學習咯。呢一個咧係其實喺我哋屋邨咧，尤其是新屋邨咧，我哋都有一啲叫社區農圃嘅地方咧，就配置咗咧，就係俾翻啲居民咧就可以嘗試下種植嘅樂趣嘅。第9日咧，其實我發現啲街坊其實好有興趣種植喎。當你開始用社區農圃教佢哋種植嘅時候，你就發現棵棵喺你身邊嘅植物，棵棵皆辛苦。係啦，成棵生菜。每日都會諗到要落嚟呢度2次啦，成個種植當中都好開心，同埋同啲園友一齊咧，關係都會增進咗。其實我哋相信咧，愛護植物咧係由認識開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特登咧有呢啲社區農圃咧，就等我哋可以學識種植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開始學會點樣去愛護我哋周圍身邊嘅植物嘅。我哋上年咧就出咗一個幸福指引嘅，譬如綠色生活啦、活力健康咧，都係一啲幸福概念咧。我哋希望咧可以帶到俾居民嘅，而呢一啲咧令到我哋咧可以試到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小改變，希望可以俾到居民一啲嘅大嘅改善，一啲嘅滿足感。咁呢一方面咧，我見到居民都肯定我哋設計嘅時候咧，我喺裏邊咧都會覺得好幸福。